我哋係會講講 Google Play，即係話 Google 個商店嗰度係一啲嘅功能嘅。咁我哋首先咧就係去打開個 Google Play 商店先。好啦，打開咗個商店呢度咧，你會見到咧喺底下咧就有4項嘅，分別係遊戲啦、應用程式、搜尋同埋書籍。咁我咧就揀咗係應用程式嘅，所以我就喺度點咗應用程式，係藍色少少嘅位。好啦，咁右上角咧就有一個頭像喺度嘅。嗱，咁我哋先嚟睇睇個頭像先，咁撳入去個頭像度。好啦，撳入咗個頭像嗰度之後咧，咁你又會見到佢有啲嘅，見到你頂上面有個電郵啦，係啦，跟住下邊咧就係有個Play Points 個分數，嗰個唔好理佢咯，我哋唔需要用嘅。咁第3項咧就係管理應用程式和裝置。咁我哋就撳入去啦。嗱，你一撳入去咧，你已經見到啦。喺第1項咧就話未發現有害的應用程式咁樣。嗱，我哋首先咧睇睇呢一項先，我哋撳入去。嗱，呢度咧就係話未有發現有害嘅應用程式 ，Play 安全防護已經喺昨日咧係進行咗掃描啦。咁咩意思咧？呢個就係原來咧就係喺 Android 機 Google 咧係會喺幫你咧係利用雲端嘅技術咧幫你掃描下你嗰個手機裏邊嗰啲 Apps 到底有冇係有問題嘅喎。咁嗱，而家我試下即場掃描下先，係啦。咁好快脆咧就已經掃描完咗啦。咁佢話未有發現有害應用程式。咁我都鼓勵大家咧係可以間中咧可以自己手動入嚟睇睇佢嘅。因為有啲時咧好可能佢未必會自動同你做，有啲或者冇打開嘅時候咧，你就要喺呢度嚟自己搞啦。好啦，咁我哋翻出去先，撳左上角嗰個箭嘴翻轉頭。好啦，跟住第2項咧就係叫有更新。咁有更新咧，佢呢度寫咗啦。而家有6項嘅更新嘅，咁跟住藍色嘅字就係呢一係全部更新，然後另外一個就係查看詳細資料。咁喺我哋更新前咧，最好我哋睇睇有啲咩更新啦。咁我就會撳查看詳細資料。好啦，撳入嚟之後咧，你見到啦。OK， 總共有6個。咁呢6個咧分別係 Facebook 啦、Google Drive 啦、Chrome 瀏覽器啦，咁Microsoft Defender 同埋 OpenRise 啊，同埋一個 PayKey 咁樣。好啦。咁如果你中意係一次過就更新咗，你可以撳全部更新。但係你想有一啲你係想更新，有一啲唔更新咧，咁你就要手動自己去撳右手邊嗰個位置嗰個更新啦，逐個去撳嘅。咁但係因為我都係會全部更新，所以我就撳全部更新。好啦，而家就更新緊嘅，佢喺度。咁點解要更新咧？咁更新其中一個最主要就係咧，第一方面就係可能嗰個 Apps 有新嘅功能。第二咧，亦都可能 Apps 本身有啲漏洞，可能好容易招致咧會係俾人入侵啊，又或者容易係受到咗病毒感染啊，其他而影響嘅安全性嘅。咁所以咧都建議大家咧係可以定期走嚟去做個更新嘅，可以係。嗱，咁而家更新咧似乎都幾快嘅喺度，係啦。咁因為我都駁咗個 WiFi 去更新嗰度，係啊。嗱，我哋睇完咗之後咧，好啦，最後一個更新緊，而家喺度。咁更新完之後，好啦，咁底下咧就出咗個檢查更新嘅。咁佢就話喂，而家目前都未有更新喎。咁但係其實咧，你就可以自己撳一撳個檢查更新，再睇一次 make sure 係咪真係咁。咁我撳一撳個檢查更新先。真係啦。嗱，你再撳多次，撳2次咁咧冇啦，咁即係冇啦。咁我哋就撳翻上邊嗰個箭嘴向左個待下載項目，呢個箭嘴出翻嚟。好啦，咁你咧就會見到咧，正話嗰度咧就話俾你聽咧係有更新啦，可以全部更新啦，同埋詳細資料。而家咧變咗你更新完之後咧，佢就會顯示喂，上次更新時間剛剛啦，然後跟住可以查看近期嘅更新。咁我睇下先有咩入嚟。OK。嗱，咁你見到咧，我正話真係我係更新咗 OpenRise 啊、Google 雲端啊、Facebook 啊嗰啲 Microsoft 啊、Defender 啲咁都係有更新到嘅。咁如果你想睇有冇呢度隔離有個叫有更新，可以撳入嚟。咁就好似去正話呢個咁樣，可以撳一撳去檢查更新啊，都可以睇翻都係冇啦，係啦。咁我哋出翻嚟啦。
出翻嚟之後咧，咁好啦，我哋就撳翻個頭像都係。咁我哋咧就唔去嗰個管理應用程式同裝置就搞掂咯。我哋已經咁，我哋就唔好啦。我哋就決定咧，就去睇翻個設定啦。而家出嚟就設定好啦。呢個設定咧就有一個咩咧？一個叫做一般啦，係嘛？咁我哋撳一撳有呢個一般去睇下先。好啦，撳咗一般之後咧，你見到咧佢就話賬戶同裝置編號設定國家咩地區呢個賬戶。咁我哋撳一撳有呢個先，賬戶國家地區嘅記錄呢個嚟。第一個咧佢就會你見到啦，喺賬戶嗰度咧佢就話電子郵件編號設定。咁你每個手機咧都會有一個 Google 嘅賬戶嘅號碼嘅，咁我都有一個啦。咁我咧係佢問你來自 Google Pay 嘅電子郵件啊，透過電子郵件接收各種 Google Pay 最新消息同優惠，我係刪咗佢嘅。咁我都建議大家刪咗佢。咁下邊地區就冇得改噶啦，係啦。咁最主要就係呢樣嘢。咁再落底下咧，你就可以咧係清除裝置上嘅搜尋記錄。咁你撳一撳之後，咁你就撳實。好啦，咁佢會清除嘅，咁你自己要去安排。咁啊，願望清單呢都係啦吓。咁你最簡單嘅就係你睇下要唔要。如果你 keep 嘅冇所謂嘅都，但係一般夠唔夠清除下咧就比較好少少嘅會係啦。咁啊出翻嚟之後咧，咁我哋就去下邊咧一個嘅地方嗱，你會見到呢一個叫做 Google 意見回饋嘅，係啦。咁你撳入去先。嗱，我個賬戶見到啦，跟住佢就問你喂，Pay 應用程式接受關於 Pay 商店嘅問卷調查，參唔參與啊？咁我就唔參與嘅。咁因為我覺得呢個都冇乜必要係去同佢俾咁多資料 Google 嗰方面嘅，所以我都係刪咗佢嘅，係啦。咁我另外就話移除問卷調查回覆資料，如果以往你有做嗰啲咧，咁你可以喺度咧就 delete 咗佢嘅，係啦。好，咁我哋翻出嚟。好啦，咁翻出嚟之後咧，佢就問你啦，使用裝置位置資訊 ，Google Pay 可以根據位置資訊咧，係推薦應用程式俾你嘅優惠同埋其他當地嘅廣告。咁你唔要咧就刪咯，係啦。咁我係刪嘅。咁自動封存應用程式，咁我冇叫佢自動封存嘅，因為佢話咧就如果你唔夠位咧，就自動封存呢啲唔用嘅多嗰啲程式。咁我冇嘅，我都係刪咗，我唔想去喐我嗰啲 Apps 咁樣，係啦。咁應用程式安裝最佳化，佢話將你喺應用程式中所用嘅部分嘅資料就會傳送俾 Google， 以便為所有 Google Pay 嘅使用者咧加快應用程式嘅安裝、開啟同埋執行速度。嗱，呢度咧有啲關乎私隱嘅問題嘅，即係一啲資料。咁我用嗰啲 Apps 嗰啲好多嘢，咁我就唔想話俾啲資料佢嘅，咁我都係刪咗佢嘅。咁所以我都建議大家就如果覺得你係冇需要，就係都係刪埋呢一個好啲啦，係啦。因為呢個實在都比較敏感，你都唔知有啲咩資料俾咗佢，係啦。好啦，咁我哋睇翻咧下邊嗰個啦，網絡編號設定啦。OK，嗱呢度咧第一個就問你應用程式下載編號設定。咁我咧就係透過任何網絡。咁點解咧？就係話咁有時喺街咧，未必翻到屋企咧。咁有啲嘢咧我都想裝嘅，咁你都要點啊？如果你淨係話緊透過 WiFi 網絡咧，咁有啲唔方便啦。喺街度如果我用數據都可以裝到嘅話咧，咁我就可以即刻裝啊嘛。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我要翻屋企或者係駁到一個安全嘅 WiFi 我先要裝咧，咁就麻煩啲，唔方便。咁但係你要自己決定到底你淨係用 WiFi 啊，淨係還是係點樣啦？係啦。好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自動更新應用程式，好似先話嗰啲咁咧。嗱，你睇我選擇，咁我只係選擇咗啦，只係透過 WiFi 嚟到更新啦。因為咧，如果你要更新嗰個手機咧，係翻屋企夜晚可以更新，屋企朝頭早出門口又可以更新嘅。咁所以咧就冇乜特別需要咧，係要即係透過手機嘅數據作全面嘅自動更新咁樣啦。咁所以我就揀咗咧，淨係透過 WiFi 咧，先至嚟到做更新啊。咁你要自己諗諗咯噃。咁呢度第三個咧就係話自動播放影片啦。咁撳入嚟嗱，咁我咧就會透過 WiFi 自動播放影片嘅。咁有啲人咧就可能係覺得唔方便啦。咁你可能喺上面一路自動播放影片，
咁嘅情形，咁就個電話數據都會用嘅。咁 WiFi 之下就好啲啦，你翻到嚟接到 WiFi 你先至去。咁又或者有啲人話，我覺得我唔需要自動播放影片，咁你自然就唔要啦，可以揀翻到係啦，係。咁我就揀咗中間呢個透過 WiFi 嘅，係啦。嗱，咁基本上咧就我哋喺個 Play 嗰度咧，就都係好簡單啦，係呢幾樣嘢啫嚇。咁就係咁多先啦。